Hello，各位導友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劫富濟貧僧道人嘅 channel。咁我哋今日嚟分享一個香港風水最好嘅噴水池啦。大家可以睇到呢個噴水池，大家估一估呢個係邊個地方？咁講下呢個噴水池點解風水會好呢？嗱，呢個噴水池咧就匯聚咗成個太平山嘅龍脈啦，即係香港島嘅龍脈。條龍脈咧喺山頂白加道，順住呢個樓梯級落嚟，就匯聚到噴水池呢度，就起到一個聚財啦、調節財富嘅作用啦。大家可以望到噶，望到匯豐、渣打、中銀，咁長江啦、長江中心啦，都喺度望到。所以做咩呢度風水最好、最聚財嘅地方呢？咁啲財富聚完之後呢，咁就會落到下邊禮賓府嗰度啦。香港唔夠錢使嘅時候呢，就會喺度調集財富。大家可以睇到嗰啲風水格局。佢呢度肯定揾個高人嚟睇過嘅。成個風水池都好靚。嗱，上面睇唔睇到個階級嗰度係高咗一級嘅，咁啊聚財啦，啲山水風水沿住上面流落嚟，跟住有一級擋住，起到一個聚財嘅作用。大家望翻上去山頂，全部都係香港有錢人住嘅地方啦。嗱，條龍脈就順住呢度流翻落去禮賓府，即係而家嘅港督府。點解呢度有個缺口呢？就為咗方便啲財氣啊、龍脈啊流落去咯，就唔會截斷咗個龍脈。所以好神奇嘅喎，大家睇下呢度揾到大師嚟睇過嘅喎，成條走廊就係呢級空咗。咁陣間我呢就會喺度做個法事啦，咁就可以將條龍脈輕輕咁截留下咯。希望警察唔會拉我啦嚇。咁如果有道友需要嘅話呢，咁我都免費可以幫大家做埋一個法事嘅。希望起到劫富濟貧嘅作用。咁大家喺香港政府呢度分翻多少，應該港督同財政司冇咩意見吧。好，歡迎大家 follow 我嘅 channel， 跟住有咩需要嘅話就可以喺留言區留言啦。咁吉時我就